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阿 May 嘅地產頻道。今期呢，我哋係嚟到火炬開發區嘅紅穗一品呢一個項目嘅。咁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。咁近期嘅話呢，我哋亦係有好多香港街坊啦，同埋我哋一個海外嘅華僑問到阿 May 啦。咁想喺中山揾一啲高質素一啲嘅樓盤，入邊有自帶一個會所啦，同埋小區嘅園林呢，係設計得比較靚嘅，比較安靜嘅。咁我哋今期咧就嚟到我哋嘅紅穗一品呢一邊啦。咁相信大家對呢一個項目咧都唔陌生。咁呢個項目過去 Coco City 啦，同埋萬象匯呢一邊咧都係幾分鐘嘅車程啦。項目過去中山站呢一邊咧，直線距離咧都係1公里左右啦。咁我哋中山站呢一邊咧係集地鐵啦、輕軌啦同埋高鐵於一體嘅，所以咧想去外地啦或者係去廣州行街咧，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項目嘅話咧，小區樓下咧，亦有小區業主專屬嘅一個巴士，免費巴士係可以去到萬象匯啦，同埋 Coco City 同埋中山站呢一邊嘅，都係幾分鐘嘅車程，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咧街坊朋友咧係唔想去到咁遠嘅話咧，小區項目對面嘅話咧，亦係一啲生活所需嘅日常用品啦、消費飲食都可以滿足到街坊嘅一個消費嘅。咁呢一個項目嘅話咧，佢嘅亮點咧係佢個會所同埋佢園林設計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跟住阿 May 嘅鏡頭咧，我哋一齊去會所嗰邊一探究竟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到嚟呢一個擁有4000平方嘅一個會所啦。咁每一次嚟到呢一個會所咧，其實都有經驗到我嘅。咁整個一個會所咧係非常之安靜同埋好舒適嘅。咁呢一度咧係分為一個室內嘅一個會所啦，同埋室外嘅一個組成啦。室外嘅咧就有3個一個泳池啦。呢一個咧就無邊際嘅室外泳池，比較適合我哋嘅夏天嘅一個游水啦。咁你話冬天凍嗰時咧，一樣可以選擇我哋室內嘅一個恆溫泳池嘅。特別係中意做 gym 啊，仲中意游水嘅一個街坊嘅話咧，咁你就唔使話擔心落雨啊，或者係冬天嘅一個情況啦。咁小朋友咧都有一個專屬嘅一個小朋友泳池啦。咁我一陣間嘅話咧，仲介紹下我哋嘅一個室內嘅一個可以做 gym 啦，同埋飲啡嘅一個地方啦。好啦，我哋上到嚟3棟嘅20樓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一度入戶門入嚟嘅話咧，就係飯廳位置。今日呢一套嘅話咧係110方嘅示範單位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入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個開發商嘅話咧係買一套裝一套，所以咧到時呢度嘅話咧，你唔夠放雪櫃嘅位置咧，到時可以同開發商呢一邊商量㗎。咁到時嘅話咧係全屋嘅家私電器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你可以睇到成個廚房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喎。咁再過到嚟呢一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陽台位置啦。陽台位置嘅話咧，如果業主到時嘅話唔中意呢道門，覺得佢阻埞，可以拆咗佢。呢一度咧就做一個封窗嘅設計，咁呢度咧就會非常之乾淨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嘅話咧，過到嚟又到飯廳呢一個位置。飯廳過到嚟咧，其實咧就係飛機廳嘅設計。首先我哋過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呢邊介紹下。主人房呢張床咧，佢係擺咗1.5米嘅，其實你買1.8米一樣 OK。咁呢邊咧再做翻一個衣櫃嘅設計啦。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啦。咁呢一個主衛配套嘅衛生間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做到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。咁主人房對出去嘅視野咧，真係都係一覽無遺嘅，非常之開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再出到嚟我哋客廳位置啦。客廳呢個位置咧，喺呢邊坐住睇電視嘅開間咧，一樣都去到3.5米㗎。咁呢邊咧就分佈2間房同埋我哋嘅一個公衞，公衞呢邊一樣係做到好開闊㗎。
咁首先介紹下我哋呢一個客位啦，唔係，咁首先過到嚟咧，呢一個次臥啦，其實呢個次臥咧，你擺1.8米床或者2米床一樣 OK，真係好開闊。咁呢個開間咧非常之闊落嘅。再過到嚟，我哋呢間房咧一樣係朝南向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房間多嘅話咧，其實呢間房你可以改為一個做書房啦，或者係電競房，一樣係冇問題㗎嚇。咁再跟住鏡頭過到嚟咧，可以影一影成個客廳嘅進深同埋開間。咁呢個示範單位110方，其實都係做到相當之可以㗎。咁主陽台嘅話咧，個風景同埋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，因為我哋依間呢個位置咧就係20樓嘅位置啦。而家呢邊咧都賣得唔錯㗎。咁單價嘅話咧，帶埋精裝修，咁基本嘅均價去到13,000蚊左右嘅。唔同嘅樓層嘅話咧係有少少嘅區別㗎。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係110方，剛才介紹過㗎啦。咁跟住過到嚟咧，呢一隻橫廳嘅戶型咧就係118方嘅橫廳設計。咁入到嚟嘅感覺有冇一隻4.0嘅感覺咧？咁呢一個大陽台嘅話咧，除咗層高冇4.0咁高嘅話咧，其實佢個長度嘅話咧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呢隻戶型咧，3棟呢一個橫廳嘅設計仲係望住我哋嘅小區會所呢一邊㗎。非常之開闊啦，咁我哋呢一隻戶型嘅話咧，查實咧仲有一個4棟嘅板間，佢係將廚房呢度整翻一個倒台嘅，咁你可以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會顯得廚房更加闊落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係到時咧係可以即係帶埋呢個3件套啊，所有嘅做一個交標咁㗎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可以做埋我哋嘅中央空調風口管啦，全部都有埋㗎啦。咁然之後呢邊嘅佈局咧就係3房個佈局啦。咁入到嚟呢一個客位非常之大，你可以睇到咁佢咁嘅一個面收納櫃係做到盡㗎。仲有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沖涼房呢一邊啦，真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做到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。咁入到過嚟咧就係我哋嘅3間房啦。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呢邊咧就係第二間房。咁第二間房咧係一樣係高樓層，可以睇到我哋城區呢一邊嘅。咁最後尾嚟到我哋嘅主陽房個位置啦。其實咧呢度可以擺1.8米大床係綽綽有餘噶啦。咁坐響呢張飄台呢度咧係一樣睇住呢邊一個景，同埋我哋110方陽台睇住個景係一模一樣嘅，非常之開闊嚇。咁衣帽間嘅話咧，呢邊嘅主陽房嘅衣帽間可以整喺呢一度。查實你唔夠嘅話咧，呢邊咧一樣可以做到一個到頂嘅衣帽間。咁主位呢一邊嘅話咧，就相對頭先嘅客位係細咗少少嘅，但係咧佢呢度個收納櫃一樣係做到盡㗎啦。咁佢呢一個洗手台咧，查實咧就有啲小氣啦。咁我哋而家項目在售嘅話咧，係有110平啦，同埋我哋118平嘅。咁呢邊嘅均價咧，大概係帶埋精裝修嘅話咧，係13,000蚊左右有嘅。上下樓層高低係稍微有少少區別嘅。如果香港嘅街坊想過嚟實地考察嘅話咧，我哋項目咧一樣會有專車同你接送過嚟實地考察嘅。如果考慮呢一邊嘅，可以後台私信阿眉啦。